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喺海珠區，今日咧會應觀眾要求拍攝一下革新路嘅，仲會食大名鼎鼎嘅湯圓㗎。Go！呢度咧就係革新路，其實咧就老觀眾記憶中嘅鳳樂路同埋金沙路，咁係後嚟咧先至改咗名叫做革新路嘅。而80後或者係90後咧，第一個反應肯定就係諗起文具街啦。咁依家嘅呢邊嘅右邊咧就已經見到山草堂啦，已經喺度開咗成40幾年㗎，唔知仲有冇觀眾記得咧？等我整翻啲涼茶嚟下一下火先，仲有外用嘅藥水啊，番茄同鳳十糖。唔該，俾支龜苓膠啊，1樽。仲有個雞骨草涼茶。哦，20蚊。一杯咧就6蚊，一支咧就10蚊嘅。兩支涼茶一共咧就20蚊。一大個煲啊！呢度係雞，呢隻係雞，究竟雞貴定龜貴？係一樣價嘅，冇得貴。咁我飲涼茶啦。咁點解叫龜苓膠咧？係因為佢係液體嘅。呢個冇做標記嘅咧就龜苓膠涼茶啦，係液體嚟嘅，所以叫龜苓膠，唔係叫龜苓膏啊嚇，唔係我發音問題，係真係咁寫嘅。咁佢咧係有清肝去濕嘅功效嘅，就好啱而家日日打邊爐啊，好容易上火啊。嚟翻劑就冇咁燥啦。咁試完咗龜，等我試下我隻雞啊！雞骨草涼茶清肝明目，兩支咧都仲係以前嘅味道，夠晒清甜，非常之回甘。咁雞骨草咧係飲到好明顯嘅羅漢果同埋水瓜殼嘅味道嘅，清甜回甘，好好飲啊！至於係龜苓膠咧，就真係好似液體版嘅龜苓膏嘅，回甘，但係真係好似食緊龜苓膏個味道咯。都可以係話甜版嘅班沙啦，反正好容易接受嘅。佢哋嘅甜味咧都唔係糖，都係嚟自咗草藥嘅回甘嘅，咁啊好真材實料，非常之下火啊！路過買翻支10蚊雞，其實咁大支咧，足夠你下晒呢排火噶啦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山草堂嘅旁邊咧就係鳳安花園嘅入口啦。咁海珠區咧係早期嘅住宅區，所以呢度嘅樓咧全部都係比較有樓齡噶，所以樓層咧就冇咁高。而鳳安花園嘅對面咧就係以前嘅文具街啦。咁以前幾百米嘅革新路咧就有成幾十間嘅文具店，文具嘅種類齊全，價格又低喎。價格咧係同黃沙嘅怡園差唔多㗎，因為喺20-30年前咧，當時都仲未有網購，所以革新路咧就係好受學生中意嘅文具一條街。每到開學時間咧，就會有好多嘅同學仔約埋一齊嚟呢度買各種嘅簿啊同埋筆嘅，仲有包書紙啊。其實依家諗翻起咧，都唔知點解以前會流行包書嘅。內地咧係唔同香港㗎，係冇二手課本㗎。可能就係以前嘅學生最中意嘅都係靚啦。咁嗰陣時一條革新路咧就夠我哋逛2-3個鐘㗎啦。依家咧文具鋪係執晒啊，變晒做髮廊啦、茶飲店啦，反正就係街坊樓下嘅應該有嘅鋪頭咯。唯一剩翻低嘅文具鋪咧就係而家右手邊見到嘅初遇文具啦。咁啊擺咗好多貨喺度嘅，睇下仲揾唔揾到以前嘅舊嘢。順便睇一睇而家啲細路仔中意咩玩具仔啊！而家好流行嘅抽卡，有蛋仔，有小馬寶莉、小本本。我以前超中意買呢本仔，好似自己真係會記得晒咁多嘢一樣。顏料盤、顏料、紙筆墨、筆刨、筆芯，全部都有。刨到與時俱進啊！有蛋仔造型嘅好多筆。嗰陣時筆咧就唔單止要求寫嘅流暢，仲要求個樣好睇，最緊要顏色多樣啊！做筆嘅嗰陣時，中意呢個用黃色，嗰度用粉紅色，呢度紫色、藍色、綠色，各種各樣。塗改帶啊！你哋有幾耐冇用過塗改帶啦？發覺而家好難揾到塗改液嘅喎，平啊，3蚊雞咋！好中意呢啲唔同顏色嘅筆，睇上去好似寫出嚟手字會靚啲咁樣。可惜而家得翻間鋪頭就唔似得以前咁樣，多咗好多新奇有趣嘅嘢啊！係而家細路仔中意嘅玩具，有啲而家流行嘅小零食喎，細包裝嘅樂事啊！辣條啊、老雞翼啊，點解而家細路仔食嘢咁重口味嘅？對面呢個革新路53號咧，就我以前成日去食嘅牛雜鋪啦。嗰陣時咧，每次過親嚟都會食阿姨嘅牛雜店嘅，唔知有冇觀眾記得咧？仲有啊，就係附近嘅臭豆腐啊，不過都好多年前咧就已經結咗業啦。革新路依家咧就已經完全同以前唔同晒㗎啦。其實喺2007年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有傳革新路咧係要消防整改嘅，清拆文具街，但係咧，後嚟又真係一直都冇動靜嘅喎，直到咗2015年啦，因為電商對實體經濟嘅衝擊啊，革新路咧就變得好難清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清拆通知咧就正式落實啦。咁革新路文具街咧就變咗做老廣嘅歷史回憶啦。雖然整改通知咧就落咗嚟，但係其實咧最後係冇拆到嘅喎，
只不過文具店咧就已經冇晒啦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左邊咧就係鳳凰崗嘅公交車總站啦。依家公交車總站咧全部都縮咗水㗎啦，冇以前嗰啲咁大㗎啦。而右邊咧就鳳凰崗嘅口袋公園啦。咁點解呢度會叫鳳凰崗啊？嗱，其實咧喺呢個石碑同埋呢棵樹咧就話俾你知答案啦。呢種樹咧就叫做鳳凰樹，係會開一種紅色嘅花嘅，好好睇㗎。以前鳳凰崗呢度咧就種滿晒呢種鳳凰樹㗎啦，依家咧就得翻呢個石碑隔離配擁有呢棵樹啦。呢種咧就係我哋之前喺東山區嗰度提及過嘅口袋公園，唔大，但係俾街坊咧可以有個放鬆嘅地方，佈置咗好多凳嘅，同埋會寫一寫呢個街區嘅歷史故事。革新路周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嘅民國建築㗎。咁其實響100年前啦，革新路咧都係歸國華僑投資起嘅房地產項目。喺民國初期咧，大批嘅海外華僑咧回國定居，咁其中一啲咧就組成咗新聞公司。我哋依家咧就過對面馬路，繼續帶大家睇一睇革新路嘅周邊。咁佢哋咧就響鳳凰崗一帶買咗好多嘅土地，陸續咁咧就起咗新民正街到新民14街嘅住宅區啦。呢個咧就革新路嘅前身。據說咧，當年華僑選喺鳳凰崗度起住宅，就係覺得河南地方偏僻，可以躲避戰火。只不過咧喺廣州淪陷嘅時候，革新路呢一帶咧都係被波及到嘅。咁嗰時咧就有好多華僑都選擇咗賣屋翻台山鄉下度避難。咁留低翻嘅屋咧，後嚟咧就俾日本軍官佔用啦。行到呢一度咧，右邊就見到革新路嘅街市啦。咁就係依家街坊平時買菜買肉嘅地方啦。我哋向左邊轉啦，之後嚟咧就係新民五街。新民五街咧而家仲有好多嘅古建築㗎。曾經咧呢度其實係有14條街嘅古建築嘅，但係咧後嚟改建嘅改建，拆除嘅拆除，依家剩低嘅咧連當年嘅一半都冇啊！而且大部分咧係已經丟空咗，冇人住㗎啦。少數有人住嘅咧，亦都將外牆翻新咗，就已經睇唔出當年嘅面貌㗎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啲已經冇人住嘅古建築啊，門窗啊、造型啊，都係維持咗當年嘅狀態嘅。睇得出以前啲人咧，確實係好樣板房咁一致嘅門窗啊，非常之一致嘅陽台格局。但係經過咗咁多年咧，呢啲屋咧都冇冧嘅喎，亦都冇乜嚴重嘅損毀，只不過係冇人住啫。即係好似窗呢啲咧就比較容易爛啦，所以就空咗啦。呢個咧就新民五街嘅狀態啦。我哋轉過嚟睇一睇呢幾棟轉角位嘅特別靚嘅屋啊。咁佢咧係新民11街嘅22號，係一座歷史建築。而家咧係間養生館，有人租嘅咧就維護得好少少。咁喺佢對面嘅呢一間咧都保存得好好噶，而且咧係可以出租噶。嗰陣時屋主都幾有諗頭啊，開定咗門，而家就可以賺多幾份屋租啦。我哋行入去睇睇啊！呢間咧係新民11街20號，喺佢側邊嘅走廊咧就見到啦。佢以前剩翻低嘅真正嘅正門，非常之豪華，仲有羅馬柱嘅呢啲紅磚牆，真係好靚。呢啲舊屋咧行入嚟係會有少少涼浸浸嘅喎。隔離咧係一間細少少嘅屋，不可惜啊，大部分咧都係已經丟空咗㗎啦，係真係完全冇人打理嘅。你睇呢間已經廢棄咗啦，擺咗好多嘅浸喺度，仲有好多嘅木樁啊，係咩回事？但係佢曾經係應該係出租過嘅，因為我見有寬帶。再有歷史再好睇，其實都係需要人氣嘅。佢只不過係裝咗新嘅門窗啊，有人喺入邊住緊。咁啊，磚啊、柱啊都仲係舊嘅，仲保有古建築嘅氣息。出到嚟就係街邊賣菜嘅鋪頭，度咧係一批自建房啊。但係呢啲後起嘅屋咧，反而開始出現咗呢個磚嘅剝落啊、牆體嘅爆開啊。咁我哋行到出路口向右轉，我哋依家咧就行翻出嚟革新路呢度啦。咁啊喺呢度過對面馬路，去斜對面嘅新民六街。呢度咧就新民六街啦。呢度剩翻低嘅古建築咧就更加少啦。就咁望落嚟，大部分都已經係新起嘅自建房啦。而家左手邊嘅革新路90號咧就係一個古建築嚟嘅，仲係使用緊以前嘅紅磚。而且咧，而家嘅租戶咧都知道佢係一個古建築啊，自己都寫咗百年民初洋樓，係一間咖啡生活館。整體狀態咧保持得好唔錯㗎，牆咧冇乜大面積嘅破損，而且瓦頂咧係保留到喺度㗎，好完整，係紅磚瓦頂洋樓。屋主咧就好細心咁樣喺每條走廊咧都設咗門，費事俾啲人隨意出入。行過咗革新路90號咧，就係新民六街16號啦。但係呢間維護得咧就冇咁好啦，你睇啲門窗幾咁舊，因為租俾人咧嚟發展事業嘅，
而呢啲咧係比較基層人員，所以咧就維護得冇咁好啦。但係棟樓咧曾經嘅經歷咧就保留得好完善啦。你睇到兩邊嘅標語啦，係嗰10年特有嘅革命紅旗代代傳，四卷紅文天天讀，幾有歷史感啊！你哋嗰陣時有冇讀過呢啲標語咧？而家竟然仲留翻喺度喎！呢個咧係新聞路街16號嘅情況，佢隔離呢間咧都保留咗紅磚嘅，已經粉刷過，所以隱隱約約咧就係得翻少少嘅痕跡，已經睇唔清字㗎啦。呢啲樓咧全部都係石樓梯嚟㗎，2到3層高，行入去咧都係有種浸浸涼嘅感覺㗎。再往前行咧就可以見到回味牛雜啦。咁我食開嘅牛雜鋪咧就唔喺度，但係呢間咧都喺度開咗好多年㗎啦，係街坊食開嘅牛雜鋪。牛三星粉麵、豬雜湯粉麵、牛雜粉麵全部都係15蚊一碗。至於牛孖筋啊、牛肚、牛腩、牛雜咧就68蚊一斤。青菜麵筋、豆腐4蚊雞，蘿蔔咧就1蚊雞4塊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呢啲咧就係90年代起嘅樓啦。雖然咧就冇古建築咁有歷史，但係個老舊程度咧就好明顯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會有一個好大型嘅建築啊，同居民樓唔一樣嘅建築啊。呢個咧就係革新路新民百佳36號。我哋行過去正門再介紹啊。啱先見到嘅古建築咪以紅磚牆為主嘅，呢個牆體咧就比較特別啦。佢咧係灰白色嘅混合砂漿牆面，咁有獨特嘅牆面線條設計嘅。呢度嘅門咧就係保留咗呢種倉庫用嘅鐵門啦，好大座鐵門啦。呢間咧係影樓嚟㗎，都仲保有呢種門喎。咁佢仲有倉庫特有嘅小百葉窗啊，透氣用嘅。我哋行去正面睇一睇啊。大板倉咧就係廣州唯一剩翻低嘅日式古堡建築啦。咁喺1900年咧，廣州港口就俾好多嘅外國商人控制，日本咧就係其中之一。大板倉咧係建於1904年嘅，已經有120年嘅歷史啦。主體建築咧有成6米高嘅，跨度咧大概係80米。當時咧係日商大阪株式會社作為商務貿易倉庫使用嘅。咁大板倉嘅建築設計咧就融合咗日式同埋歐式風格，拱形嘅圓窗，仲有插旗台啊。咁依家建築嘅外觀咧係保留完好嘅，但係裡面同埋呢門窗咧係已經全部換過晒㗎啦。喺1952年11月，大板倉咧就移交翻咗俾廣州嘅港務局管理。接管咗之後嘅大板倉咧係以糧食儲存、國內貿易貨品儲存為主嘅，直到1993年取消咗暫建制。我哋而家咧就行入去睇睇，佢個牆真係好厚啊，成尺厚啊！呢度嘅安防肯定好好。咁大板倉依家咧係已經改建成為咗以辦公為主嘅創業園啦。但係大板倉咧對於研究現代碼頭史、廣州對外貿易史咧都有好高嘅研究價值㗎。屋頂咧就已經更換過㗎啦，但係原用嘅咧依然都係倉庫專用嘅鐵皮屋頂啊。好多工作室嘅，呢個咧係工業嘅辦公室，係賣黏合膠啊、填縫劑嘅喎。咁呢啲倉庫咧經過咗8年都冇冧啊，就知道佢嘅用料係幾咁好啦。介紹完咗大板倉，我哋就過對面馬路行過去揾嘢食啦。過咗馬路呢邊咧就可以沿住江邊行啦，吹住江風特別舒服嘅。對面睇到嘅咧就係荔灣區，亦都係曾經嘅芳村區。前面嗰啲白色嘅建築咧就係白天鵝賓館同埋三館合一啦。咁仲有一堆在建緊嘅豪華建築啊，可能大概據聞就係太古匯項目啦。等落成咗先知，而家一切仲在計劃中。我哋沿住呢個方向行，呢個咧係志願者公園。行到志願者公園嘅盡頭咧，就會見到一個親水平台啊，好大嘅親水平台啊，真係親水。呢邊咧係遊艇碼頭，所以佢嘅圍欄咧係矮好多，亦都冇嚴密嘅防禦措施啊，可以比較近咁接觸到珠江啦。咪泊咗好多部遊艇嘅，唔知幾大家族咁有錢咧。咁近江邊嗰度咧就有唔少嘅餐廳啦。再往前面行咧就係太古倉啦。咁太古倉咧就夜晚先好睇嘅，而且片場有限啦。咁就下次再過嚟拍啊！今日咧我哋係要食呢間嘅唐苑酒家。唐苑酒家一共咧係3層高嘅建築，門口咧有一個噴泉。最近嘅地鐵站咧係8號線地鐵鳳凰新村站2出口，步行1.1公里。1樓咧係作為宴會廳使用，3樓咧係最早開茶市嘅，9點半就開始啦。早上11點鐘之前結帳並離席咧係可以享有正價點心8折嘅。咁亦都有一個5折嘅天天半價。呢日咧係有2款嘅，由12個半到14個半。宵
燒賣、鳳爪、拉腸、蒸糕都有嘅。2樓咧係10點鐘開始派號，10點半咧先至開始營業嘅。如果係想享受早上11點鐘之前嘅八折咧，就要坐3、5樓啦。大廳呢度咧佈置咗好豪華嘅等候室，擺咗9棵富貴竹嘅喎，而且養得咧都好生猛，收葺得好整齊。咁佢嘅每棵植物咧都抹得好企理乾淨㗎，係仲有5鑽級酒家嘅風采嘅。咁唐苑對老廣嚟講咧都會有好多回憶嘅。佢咧係一間比較高檔嘅酒樓，亦都係國家嘅5鑽酒家。咁穿過咗大廳之後咧，後邊就係佢嘅電梯口啦。但係呢個電梯咧係員工同客人咧共用嘅喎。1樓呢度咧右邊有個側門隱藏住佢嘅海鮮池㗎，真係好隱藏。因為再行入去咧就屬於後廚啦。呢個咧就係佢而家大廳嘅環境啦。10點半之後咧就會開2樓，咁咧就可以選擇行樓梯上去或者係搭電梯上去啦。行樓梯上去嘅話咧就比較有儀式感啦。呢條咧係一個古董木樓梯嚟嘅，咁上面咧亦都掛咗佢最響嘅朵啊，魚翅專家。咁佢最出名嘅咧就係嚟食魚翅啦。不過政治正確，我就肯定唔會食嘅。今次咧嚟試下佢嘅點心同埋花甲。呢度咧就2樓嘅環境啦。經營咗咁多年，攞到好多獎嘅。上完樓梯之後，行右邊就會嚟到唐苑嘅偏廳啦。攞位嗰時咧就已經分配咗台號㗎啦。全程咧係有人帶位嘅，服務都唔錯。呢個咧就唐苑嘅窗邊位啦。咁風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一線光景。望住嘅咧就外邊嘅遊艇碼頭啦。呢份咧就唐苑嘅點心紙啦，咁啊就得一張唔複雜嘅字咧，亦都比較大隻。呢邊茶位咧最平係12蚊嘅，而坐窗邊位咧最少係需要3位嘅。最平嘅咧係小點9蚊雞，最貴嘅咧係超點33蚊。咁大廳嘅早午市咧都有10%嘅服務費嘅，而重大節假日嘅話咧係全日都會有10%嘅服務費㗎。咁早上11點鐘之前嚟埋單咧係正價點心享8折優惠，午市優惠11點鐘開始供應，到下晝嘅2點半。一共咧係有6款菜式嘅，價格方面咧就真係非常之抵啊！由38蚊到73蚊就有啦。亦都有呢個天5折優惠啊，12個半到14個半，星期1到星期5每一日咧都有2款可以揀嘅。首先睇睇點心啦，比較特別嘅咧係有個私房撈黑米腸特點。咁比較熱銷嘅產品咧係唐苑皮蛋酥中點。廚師推介呢邊咧就有個39蚊嘅石螺小歐翅啦，一位啊。咁呢個作為拳頭產品先至39蚊咧，呢邊嘅價格真係唔貴啊，由39蚊到78蚊就有啦。仲有嘅拳頭產品咧就係呢個風味酸菜魚啦，48蚊。咁啊仲有午市套餐啦，有菜有點心先至108蚊，仲有一個咧138蚊。午市仲有個特別推介菜單嘅，28蚊到40幾蚊，全部咧都係肉菜，咁啊有雞啦，有肥腸啦，有叉燒啦，大嚿肉啊，應該夠飽啦吧。睇埋另外一邊咧就係點心啦，蒸點方面咧就有上湯魚翅餃39蚊一位，但係拳頭產品咧係大蝦蟹乾蒸賣頂點，仲有呢個鮮蝦餃啊超點，果皮蒸牛肉燒賣特點啊。呢啲比較常見嘅，比較少見嘅係竹筒黃鱔飯大點，咁咧就可以用比較平嘅價格咧就試到黃鱔飯啦。未食過嘅咧就可以試一試，唔使點一煲咁大啦。粥方面咧最平嘅係小點牛魚白粥，但係熱銷產品咧係冬瓜粒刷魚蓉粥大點。咁啊拉腸方面咧最多人點嘅咧係大蝦韭黃拉腸頂點。點心咧就唔多嘅，但係字咧就保證夠大隻，老人細路都睇清啦。桌類咧就有灼菜心啦、鮮肉餃同埋個雲吞麵，咁仲有啲煎炸酥焗啦。比較受歡迎嘅咧就初生蛋撻大點、蜜汁叉燒酥大點、蜂巢炸芋角特點，同埋 XO 醬炒蘿蔔糕特點。與時並進，雖然咧就淨係得紙質餐單，但係佢咧係有做套餐嘅。睇一睇個套餐，146蚊咧係一共有5款點心㗎啦，而且包咗茶位同埋服務費啊，真係幾抵玩㗎。點心咧可以3選2，仲有個5選3嘅5款。啱先講熱賣嗰幾款咧都可以揀嘅。咁佢咧係只可以早市同埋午市可以用嘅，啱嘅話咪買翻張咯，買咗過嚟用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食個套餐，再另外加點心啦。嗱，落好咗單啦，就係啱先嘅套餐，仲可以加呢個周一優惠啊，14個半嘅鳳爪。佢呢啲咧可以全部一齊用嘅，真係好抵食啊，好良心。呢度咧最低係12蚊一位茶嘅，咁飲嘅咧係功夫茶。服務員時不時都會行過嚟睇下有冇水㗎，會主動幫你加嘅。
咁嚟到咗唐苑啦，老廣對佢嘅記憶咧，一定就係唐苑嘅舊址流化湖白宮啦。咁今日啦，就同大家講一下呢個故事啦。咁喺廣州嘅流化湖上面咧，係有座白色嘅建築嘅，老廣咧都會叫佢做流化湖白宮㗎。咁呢間白宮出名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係全廣州最犀利嘅違章建築啊！因為咧就佢喺流化湖嘅中間違法起嘅，非常之顯眼嘅。咁1992年啱起嗰陣時咧，就已經俾市民投訴過好多次啦，亦都停工過好多次，但係最後咧都壓咗落嚟，順利咁樣建成咗，而且仲保留到依家喎。咁呢座白宮咧，其實最初期咧係一間叫做數紅樓嘅餐廳，當時咧就已經係違章建築啦。咁去到1992年9月，星光花園酒家咧就同流化湖公園租咗數紅樓15年。之後咧，星光花園酒家咧就違法咁樣起咗依家睇到嘅白宮啦。當時咧仲設有娛樂舞台，好多有名嘅歌手啊都去唱過歌添啊。不過星光花園啦，開咗冇幾年就執咗笠啦。但係咧，喺上個月，喺海珠廣場旁邊嘅彬彬廣場咧就重新開咗業。咁有觀眾咧就話俾我知，佢出品都可以喎。咁揾日啦，我都係拍一期俾大家睇啊。星光花園之後咧，白宮都做過一段時間嘅影樓嘅。咁直到1999年嘅9月啦，唐苑酒家咧就正式接手咗流化湖白宮。咁好多有啲錢嘅老廣咧嚟流化湖公園玩完之後咧，都會去唐苑度食翻茶，鬼飯下㗎。最初期咧，仲可以由流化湖嘅北門坐船去唐苑酒家添，好有儀式感㗎。咁當時咧係廣州高檔消費嘅代名詞，最出名咧就係食魚翅啦，係名副其實嘅富豪飯堂。後嚟咧就因為打擊三高消費，唐苑酒家咧就開始轉型，成為咗平民餐廳，做平價嘅鮑參翅肚㗎。咁2015年之後咧，白宮唐苑酒家咧就搬咗嚟革新路呢度啦。因為白宮到依家咧都未拆㗎。所以到依家咧都仲係流化湖公園嘅一個標誌性建築，咁好多攝影師咧都中意去影相打卡㗎。大家又可以估下喎，流化湖底最多嘅究竟係咩啊？所以流化湖白宮咧都有好多嘅都市傳說㗎。我啲故事咧就留翻下次啊，我哋去流化湖公園嗰時再講啦。我咧就開餐啦。蜂巢炸糊果特點一共咧係有3件嘅。咁個頭嚟講咧，係比之前食到嘅蜂巢炸糊果咧大好多嘅。個頭咧係比較大嘅，飛得咧都可以，但係嗰種飽滿嘅感覺咧差少少，係飛得夠高啫。有味道，暫時食過最實在嘅蜂巢炸糊果啦，因為佢嘅芋頭咧係最多嘅，非常之濃郁嘅芋頭味，調味咧唔差㗎，鹹香感覺幾好，唔會太過濃。菜咧亦都夠新鮮，好爽口。但係芋頭嘅份量咧實在太大啦，呢個比例咧係好失衡嘅。芋頭味太搶風頭啦，完全就感受唔到其他嘢啦。外邊嘅蜂巢咧只不過係脆，冇嗰種酥脆感覺咯。鮮蝦餃一籠咧係有4隻嘅，搭配咗一小塊嘅番茄仔。咁就咁睇隻蝦餃啊，黐唔黐紙先咧？唔黐紙嘅，但係浸皮咧睇得出係有啲厚嘅，完全睇唔到入邊嗰隻蝦。面頭咧擺少少嘅蟹子，試埋個味道。賣相係一般，但係食落去咧都可以，因為佢蝦咧好多汁啊，俾咗2隻大蝦，筍咧亦都切得比較大嘅，好明顯有筍粒感覺㗎，所以口感咧係比較明顯嘅。皮雖然厚，但係勝在咧唔會蒸過籠，都乾爽唔黐牙。裏面咧係好多汁㗎，食落去咧係充滿咗鮮蝦嘅味道㗎。個蝦餃咧其實真係都唔錯㗎啦，除咗個皮厚咗少少之外咧，冇咩大問題，絕對係對得住價錢嘅。百搭醬蒸鳳爪超值優惠啊，14個半，咁佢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。呢邊嘅點心份量都大嘅喎，搭配咗豆豉啦、紅椒、青椒同埋好多嘅花生啊。鳳爪咧大概有3到4隻，食咗先話你知究竟有幾多。有好香濃嘅豆豉味啊，因為真係俾咗好多豆豉啊，係我見過最明顯嘅好多豆豉㗎啦。因為佢俾嘅係原粒豆豉，唔係豆豉醬啊，真係好大隻鳳爪啊！而家好軟腍啦，呢個鳳爪咧真係唔錯啊！一食咧就知係佢自己做嘅，個味道咧同出邊啲大陸貨係唔同嘅。口味方面咧係偏甜少少嘅，有好香濃嘅豆豉味。咁佢嘅鳳爪咧係蒸得夠晒時間㗎啦，啲肉一咬咧就甩出嚟，哇好有膠質，好彈牙嘅啲肉。整體嚟講咧味道係真係唔錯㗎，而且佢呢度嘅點心份量咧係比較大嘅，我覺得係抵食㗎，對得住個價錢有餘啊！
孜然羊球燒賣特點一籠咧係俾咗5隻嘅，上邊咧係擺咗葱同埋菇片。咁啊羊肉燒賣咧個皮係做得比較薄嘅，睇埋個味道點樣？幾款點心上到嚟咧都仲係飆煙嘅喎，咁啊新鮮滾熱辣啦！終於食咗啦，非常之大嚿肉啊，口感咧好滑，我覺得咧係手打嘅，因為機打嗰啲肉咧係冇靈魂嘅，冇佢呢種紮實嘅感覺啊。咁佢個皮咧非常之薄，食落去咧係冇咩感覺嘅。個肉嘅話咧唔單止滑，混合咗孜然同埋胡椒粉啊，味道咧係比較濃烈㗎，食落去咧係好有滿足感㗎。就係食咁多粒嘅話，我覺得飽腹感有啲太強烈咯。大蝦蟹乾蒸賣啊！今次咧試咗2款燒賣，睇一睇呢款傳統啲嘅燒賣啦。上面有好大隻蝦，呢個燒賣皮咧睇上去就唔厚，咁仲放咗少少應該係呢元貝絲嚟嘅。等我試埋個味道，但係佢叫大蝦蟹喎，唔知呢個蟹收埋咗邊？等我試一試啊！口感方面嘅話好滿意啊，非常之彈牙，好有彈性。上邊嗰啲咧確實係元貝絲嚟嘅，有鹹香味。下邊嘅大蝦咧夠晒鮮甜，整體嚟講咧係非常之多汁嘅。外邊嘅皮咧亦都唔厚，乾爽唔黐牙。但係個蟹去咗邊咧，我就真係食唔出喎，完全諗唔到隻蟹匿埋咗喺邊喎。有冇人可以話我知答案咧？每一款都咁大碟嘅，想唔飽都好難啊！我覺得係抵食嘅喎。初生蛋蛋撻一共咧係有3個嘅，咁酥類咧反而最後先上喎，可能喺度搓緊皮啦，竟然咁嘥時間。蛋液咧就有少少凹陷，而且面頭咧係比較多氣孔啊，呢個反光度應該睇得清啦吧？咁我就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淨係睇樣咧就唔係滿分嘅，睇個味道可唔可以挽救一下？蛋香味夠晒濃郁，咁雖然面頭咧就好多氣孔，但係個蛋液咧係好滑嘅。外面嘅酥皮咧亦都係有層次嘅，但係層次咧我覺得係唔夠多嘅，所以食落去嘅口感咧就唔夠酥脆，單薄咗少少，再多幾層咧就應該會體感好好多啦。咁呢份初生蛋蛋撻嘅最大優勢咧就應該係蛋味特別香濃，應該真係用初生蛋啦。總體嚟講咧唔會太差，但係亦都唔會話太好喎。只能話對得住個價錢咯。糖丸石鍋花膠魚肚嚟咗之後咧，就現場落花膠魚肚落去嘅。成個石鍋咧係非常之熱㗎，可以熔岩咁樣咕嚕咕嚕咕嚕，畫面感咧係好睇嘅，繼承到當年嘅儀式感咯。我睇一睇個效果點樣。佢除咗花膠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浮皮嘅。口感咧就應該會比較豐富啦，你睇擺咗好多料㗎，哇個石鍋真係好熱啊，隻筆都覺得辣手啊！入邊好多料㗎，有肉絲、木耳絲，哇仲有好大粒嘅乾貝啊，非常之大粒，有花膠有浮皮，仲有嗰啲係白色嘅芽菜，整得好靚嘅喎，已經切頭切尾喎，呢方面咧就做得好細緻啦。咁啱先加落去嘅咧，除咗有花膠之外咧，仲有呢啲綠色嘅檸檬葉啊，攞嚟調味嘅。咁佢個石鍋翅同埋個石鍋花膠咧係用同一個石鍋底料嘅喎，即係呢個湯底啊。佢話高湯熬製㗎，好濃稠㗎。等我試下個味道，係咪真係咁高湯咁濃稠？呢個石鍋效果保溫真係好好啊，到而家都仲係咁熱㗎。我試一個湯先啦。濃郁個雞湯啊，咁有鮮味嘅，但係唔算明顯，雞湯味比較足，有輕微嘅胡椒味。咁佢啲檸檬葉咧好搶風頭啊，咁就係飲個湯嗰時咧係感受到個檸檬嘅清香味嘅，即係1分錢1分貨啊！睇下咁大個石鍋花膠，就俾咗咁多嘅花膠咋。雖然話今年花膠嘅價格暴漲啫，但係呢個份量係咪真係少咗啲咧？而且佢切得好幼啊，數量少之餘又幼又細喎。好難感受到呢個係花膠石鍋羹咯，真係一口花膠，呢個細品，炆得好腍，有膠質張口，冇腥味，口感係好滑嘅，俾嘅膠咧唔差，但係真係太少啦，浮皮為主咯，或者叫做乾貝都多過花膠啊，真係好多乾貝但係好少花膠嗱。可能佢自己都知道花膠太少啦，上唔到台面，所以咧係俾咗好多配料嚟增加口感嘅。浮皮咧就夠爽滑，芽菜同木耳絲咧亦都好爽嘅，仲有唔少嘅肉絲啦，同埋個乾貝啊，仲放咗啲竹笙頭喎，成份口感咧係好爽滑嘅。唔單止係口感豐富啊，味道亦都好有層次嘅，雞湯味濃郁，有檸檬嘅清香，仲夾雜住咗陳皮嘅香味啊。
如果一心過嚟咧就為咗食花膠石鍋嘅話咧，可能係會有少少失望嘅。但係當一個比較好味嘅高湯嘅話咧，呢份湯係唔錯㗎，味道有層次，口感豐富，用料其實俾心機㗎。雖然依家咧就做咗平價餐廳，主要咧就係做嘅平價鮑參翅肚，但可能都係有嗰種高檔嘅心喺度啊，唔想砸自己招牌。咁呢幾年咧花膠確實係漲價好多嘅，咁佢為咗維持呢個出品唔會太差，所以咧係冇選用啲好差嘅花膠嘅。花膠雖然少，但係確實係有膠質，夠軟滑，亦都冇腥味嘅，食得出係靚嘅花膠，就係數量非常之少咯，甚至可以話係呢煲嘢入邊嘅珍稀品啦。但係你話使30幾蚊唔夠40蚊嚟食呢個石鍋花膠嘅話咧，味道唔錯㗎，係值嘅。咁呢度出品嘅點心咧，亦都唔係大路貨，係確實係手工點心嚟嘅。你要知道，不可能三角，冇可能有地方做真正嘅手工製，真正嘅好味道，又要真正嘅平喎，呢個咧係冇可能嘅。所以呢度嘅性價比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好高㗎啦。特別係食套餐嘅話，100幾蚊，成台點心啊，2到3個人過嚟食咧，都係足夠食得飽㗎。呢度風景又靚喎，服務又唔差。糖丸咧，按口味嚟講，我係推薦嘅。出品係確實有用心做嘅，只不過係因為呢個價錢，所以佢實在俾唔到你幾百蚊、幾千蚊嗰種體感啫。但佢絕對係有性價比，對得住佢自己嘅良心㗎啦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嘅話咧，就關注頻道啦，點個 like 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！